睇下而家落大雨，睇都睇唔到前面，睇唔睇到係嘛？蒙晒，唉，真係嗰日仲天朗氣清，而家真係模糊一片，係嘛？仲一個禮拜啊落，仲係歷史性嘅，可能好多大災難。依家已經好多地方水浸㗎啦。琴晚直情係政府出個alarm alert 我哋咧，唔好出街直情係有嚴重嘅水浸嘅，係嘛？唉，真係最唔中意呢啲天氣。